今日簡單教大家點樣令到自己最自然有自然嘅攣嘅感覺，係點去做咧？嗱，我預先呢邊做咗一個嘅 ，OK， 咁好啦，你點樣去做咧？我建議你整咗兩邊分開咗先 ，OK， 盡可能咧搽翻一啲咧我哋叫做保濕嘅攣造型霜喺個髮尾嗰度。咁好啦，你做咗搽咗佢之後咧，個動作係咩咧？就好似我見到隔離咁樣咧。其實我哋用最簡單嘅方法就係、好啦，向前翹，又唔使咁執着，嗰少少唔使咁執着，翹，咁好啦，翹到佢把頭髮咧，翹到啱啱好似咧一個波牛咁樣，跟住然後咧就夾住佢。咁你夾住佢有咩好咧？夾咗佢之後咧，你就會將把頭髮咧就跟住之後就輕翻乾佢。我哋用最簡單嘅方法，令到你嗰個攣咧又自然又有效果。咁但係你記住啊，你必須要搽啲嘢，你唔搽嘢咧，把頭髮咧就好難有呢個效果啦。OK，pause。咁啊，最好你哋揾咗個風筒咧，有個風罩咧，咁你就盡量都係輕下佢。咁大概你輕到把頭髮咧有熱啦，跟住就攤翻凍佢。OK， 咁啊頭先我做咗噶啦，咁啊輕乾咗佢，攤翻凍佢。咁然後做咩咧？我哋就拆咗啲結。咁點解？我哋而家用最簡單嘅方法，令到佢點樣令到把頭髮自己咧有攣紋。OK。咁啊，拆咗啲結佢啦！我哋而家，即係我想用一個最大嘅方法、最簡單嘅方法裏面咧，你見到嗱，好自然咧，你就有個攣紋嘅感覺。如果可以嘅，再輕輕將少少搽翻一啲營養嘅。咁啊，有啲人中意點解每一日都可以造型有唔同？亦都咁講，咁嘅方法咧，你又方便又快捷。OK， 如果你頭髮好長嘅，我建議你紮向上一個翹圈，好啦。咁啊，乾咗之後咧，放落嚟個效果會仲自然，越長越自然嘅。OK。用最簡單嘅方法點樣去整亂，令到你嘅造型越嚟越靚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頭髮顧問 Stanley。如果你係頭髮上面嘅問題，或者想學到啲新嘅資訊，隨時可以留言俾我，我會盡快覆你。OK， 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